天氣越嚟越熱啦，我哋啲女士姐姐咧唔好掛住飲凍嘢啦，一定要學識呢個紅豆西米露。準備200克嘅紅豆，我哋用清水洗佢先，再加滿清水入去，放喺冰箱凍佢1晚。紅豆凍過之後咧，佢寫身佢就會綿密啲，陣間咧更加之容易煮出沙嘅。直接放入沙煲入邊，加返50克嘅紅皮花生、30克嘅蓮子。你想要口感豐富又好食咧，就要加返1包呢個白西米入去啦。咁呢個西米咧就係我屋企一直備住嘅，佢用料好乾淨㗎，就只有木薯粉同埋水，俾屋企老人家小朋友食咧都放心啲㗎。出邊好多甜品店咧都係用緊嘅，平時咧整楊枝甘露啊、綠豆西米露咧，各種嘅西米露啊都係好好食嘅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跟住一定要加返啲啱啱燒滾嘅滾水入去，再冚返個蓋，慢慢咁煲佢40分鐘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紅豆咧已經全部煲到出晒沙啦，西米露咧都全部透明晒。趁熱咧，我哋可以中意加返啲自己中意嘅椰奶咧，或者係純牛奶入去，將佢攪勻就可以食得啦。咁樣整出嚟嘅紅豆西米露咧，嗰啲紅豆同埋蓮子啊，好軟糯、好綿密嘅，啲西米咧又夠 Q 彈，而且啊奶香十足，小朋友好中意飲嘅。